Steve， 我記得我哋之前香港為咗拆天星碼頭咧，都有好多爭拗。解決咗咯，搬咗去新嘅碼頭啊嘛。如果新嘅地方咧要發展啦，將一啲有歷史嘅價值嘅嘢咧搬去另一個地方咧再砌翻嘅咧，都係個好事嚟㗎。你記唔記得啊？以前喺中環嘅美利樓咧，都係成棟咁樣一磚一石咁樣搬咗去赤柱咧，再砌翻晒出嚟嘅喎。不過相比呢個徽商大宅嘅搬遷同埋規模咧，就真係可以講爭好遠啊！雖然工程係好大咧，但係真係令我哋睇到呢個徽派建築嘅原貌。呢件都係一個好大嘅新聞啦！喺2005年嘅時間咧，總共咧用咗1.5億咧，將呢度本來真正嘅徽商大院咧嘅西院一個廢墟咧，建築師犀利啦，佢按照咧係原本咧再復原翻個圖則，將26棟咧明末啊、清初啊同埋民國期間咧好具有徽派嘅特色嘅建築物咧一齊就搬晒嚟呢度。為咗咧要將呢26棟古建築物復原咧，就動用咗咧200幾位好有技術嘅工匠，施工咧用咗1年多添啊！Jojo， 啲以前嘅豪門大宅，點解會得2張細台喺個大廳度嘅？聽講咧，呢個其實好有主人家嘅心思嘅。係點樣啊？因為咧，以前嘅安徽人咧，好多時候個男主人就係出去做生意啦。咁做生意嘅時候咧，點樣表示屋企嘅主人家唔喺屋企咧？就係將一張大台咧就分成兩邊。咁啲人嚟咗呢度，一睇個客廳係咁嘅意思，即係話男主人唔喺屋企都唔會坐好耐。即係避忌啲啦。咁如果等到男主人翻到嚟咧，呢2張台分離好耐咧，就會擺埋一齊啦。就大團圓。係啦，一齊食飯。係啦。Jojo 啊，你睇呢個花梨木嘅案頭。真係睇啲挑工，一定係一絕啲絕品，好有價值嘅應該係咪？係啊，所以徽雕裏嘅木雕咧，就喺呢度就睇到啦，好精細啊！呢個價值我諗而家至少都100萬。就係呢一張案頭嘅台。不過咧，安徽嘅磚雕都係一絕嚟嘅，我哋不如去嗰度睇下。好，我哋睇下磚雕啊！嗱，Steve，呢個就係一個保留得好靚嘅磚雕啦，幾精細啊！佢幾耐保留咗呢個？呢個保留咗300-400年300-400年可以保留到咁好？你經過文革嘅洗禮，咁點樣可以仲留咗喺度啊？呢啲咧我就好佩服，其實啲老百姓咧嗰啲智慧同埋保護啊。當時係啦，當時你都睇好似好多泥啊，係咪？好多黃色嘅泥土係啦，就因佢哋嗰時就攞好多泥土咧就敷喺上邊，敷喺上邊之後咧都仲唔得，驚佢哋會查到啊。咁喺上邊就寫住毛主席萬歲，即係毛主席萬歲，梗係啲紅衛兵就唔係啦，封晒佢，然之後寫毛主席萬歲。我哋再欣賞下咧，你睇下佢嗰啲石雕幾精細，佢上邊咧有好多門喎，數下有13個門。係咩意思咧？13個門咧，即係話你呢個家族裏邊有13個做官嘅人咧，你先至可以設呢13個門，亦都預似你個下一代咧，你有13個孫子啊，即係皇兵多子多孫。咁呢個即係13太保啊？係啦，13太保。要用一間好似徽州咁嘅大豪宅咧，一生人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但係我哋參加一個超級豪華團咧，都唔困難嘅。Cheers！